得0.5啊，呢1嚟喎，0.5 ，OK 行。我哋有冇睇下真係會數數目嘅有冇咩啊？數數目咯。有啊，而家12秒啦。一路話你真係好鈍啊！我唔會鬧你嘅，真係好鈍啊！我唔會鬧你嘅。嚇？係咪影緊相㗎？使唔使影相啊？你可以撳下嘅，不過唔係撳嗰個掣啊，撳畫面嗰個掣啊。呢度嘛？畫面嗰條圈。我知啊，我撳咗啦，做咗啦。好似係過去喎，我記得。係啊，係過去㗎，得一條路啫嘛。係咪？係啊。即係唔使喺度。睇先，睇先。佢如果鎖咗咧，就要爬嗰邊嘅，但係而家冇鎖就行呢度啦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嗰個行啦喎。係啊。上次都冇鎖，好似冇鎖。誒，咁唔好。我睇停咗啦，下次。咁啊，撳咗。你停啊！